你唔使通波頂。哇！我個心臟醫生係權威嚟㗎，已經話俾我聽啦。咁我問佢，我同佢講，咁但係因為我只係塞一條啫，咁佢塞一條咧，而家喺嗰個即係嗰個叫做咩啊？醫學嘅 grading 嚟講咧，就唔算係嚴重嘅，係啱啱好話半粒坑中間嘅。咁但係你話有冇危險咧？都有嘅。咁但係你咧，佢就話俾我聽啦。咁我就話俾佢聽，我問醫生會唔會我可以食某啲藥或者食某啲嘢，咁我唔見咗，即係啲75蚊通翻咧咁啊。跟住嗰個我個心臟醫生係權威嚟㗎，已經係同佢講 no way， 冇可能，佢完全冇可能。佢話你75%咧，我唔幫你通波仔，基本上邊你係唔會通得翻嘅。佢話你唔使諗啦，咁啊你唔使諗啦，咁啊當然而家就講緊啦，咁啊通一條幾多錢咧？我呢個權威，因為我同佢好熟㗎啦，已經係佢已經打個特價俾我㗎啦，都要15萬一條。係啊，15萬一條，講咗㗎啦，未計住院啊嚇，即刻 recommend 寫紙，我去政府，佢一睇我個 report，佢就話75啊，咁好啦，下個禮拜即刻翻嚟睇啦。個政府醫生，我話喂，咁會唔會又係食下呢啲藥？咁我就咩咧？咁佢就答我：no way， 冇可能，一樣。佢睇完我75，佢就話咁要通波仔啦，唔得啦咁嘅樣。咁 OK，咁但係因為咧，你而家你個 case 咧叫做灰色地帶 case，因為佢哋而家個 grading 嚟嘅，個 grading 咧就係咧你唔夠嗰個，你得一條咧，佢唔夠嚴重，唔夠嚴重，所以咧係唔可以立刻排期，要排都可能排2年嘅。呢個咁嘅 case 嘅情況咧就大劑啦。原來咧你要排期排得耐嗰啲咧，佢要收錢多。我而家問佢咧，佢就要收我7萬幾蚊、8萬蚊一條。如果你係塞咗2條嘅話咧，第一係快期，第二咧又唔使收咁貴喎，係咁奇怪。我哋一樣問翻，都知我有朋友介紹咗我食一種嘅產品，咁我就好啊。咁既然有人肯俾我做白老鼠，咁我咪幫你做白老鼠啦。橫掂我而家係 grading 嘅，咁啊食完嗰樣產品之後咧，食咗8個月啦。食咗8個月，其實我食6個月就應該要去 check 㗎啦。咁即刻再去做一個佢用 sponsor 埋我去照埋個 CT 添。因為佢話喂，我想睇下你嘅結果，我卒之去照咗之後翻入去睇私家醫生，個私家醫生連講都唔敢講啦，直情係講一句啫，你唔使通波頂。哇！Hey, you follow me. Everybody hands up, follow me. Hey, you.